好，而家咧我就介紹呢一間咧，今晚住呢間 APA 喺呢個仙西巴士嘅酒店。你見下一眼望晒㗎啦，其實間酒店真係好的色㗎。不過床咧就夠大，咁喺上邊咧睇下仲有一個千羽鶴喺度。APA Hotel 咧，其實日本而家好多 APA 嘅酒店，又平又靚。呢個地點都幾方便嘅。佢而家喺呢個地點咧就係喺呢個新災橋，其實係極之方便。咁啊，廁所係超的色啦。咁我都同 friend 講過㗎啦。你如果喺日本咧遇到地震咧，最好就匿埋喺廁所入邊，因為點解咧？成個廁所啤出嚟嘅，咁樣匿埋喺度咧，你見到咧好安全㗎。真係地震嗰陣時咧，最安全嘅地方咧，就第一時間匿埋喺廁所入邊。咁樣咧呢度啊，你廁所好方便啦，又可以沖廁啦，同埋咧瞓覺嗰陣時咧，記得咧冇閂個門，一地震咧即刻匿埋入去。呢個就係 APA 仙西巴士嘅 Lambo。咁啊，即係喺 Expedia 上邊訂嘅話咧，就係890蚊一晚，1000蚊有找，抵到爛。我係侯明新，拜拜。